影片備有多種語言字幕 ，Multilingual subtitles availabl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繼續收睇刺猬探險組。今日又同大家試啲得意嘢。星期日嚟到深水埗呢度行下電腦商場 ，upgrade 下啲電腦硬件。都到咗食晏嘅時間，我哋就嚟到西九龍中心揾嘢食。今次我哋搭電梯直上嚟到8樓嘅 food court。今日都真係好多人，可能因為係假日，遇着好多工人姐姐放假，所以啲台都坐得幾爆滿。千辛萬苦等咗一陣，終於揾到台啦。呢度嘅 food court 嘅座位出名都幾趕客嘅，你可以見到張凳唔算好好坐，所以食嘅時候要採取一個半企半坐嘅姿勢去坐。不過為咗食好嘢，冇所謂啦。作為好中意食日本嘢嘅我哋，剛才搭電梯上嚟嘅時候，就順便 search 下有咩嘢食啦。揾到上網有人介紹呢度嘅 food court 有間幾好食嘅煎麵，為咗證實一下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實測。行咗一輪，揾到呢間麵店日之麵店，鋪頭位於 food court 嘅其中一個角落頭位。店鋪嘅鋪面黐住好多唔同嘢食嘅推介相片，驟眼睇呢間鋪頭似乎有唔少嘅小食賣。再望真啲就會有拉麵套餐。至於網上有人講嘅煎麵 menu 就要望低啲，終於就揾到啦。煎麵呢間鋪頭有3款，分別係蝦湯底、魚介湯底，仲有芝士味。我哋被通知大約10分鐘就會有嘢食，等待嘅時間都算係合理。等嘢食嘅時候，見到其他人 order 嘅嘢食出嚟，賣相都好似幾唔錯。炸蝦炸魷魚圈就真係金黃色嘅，仲要幾大份添，令到我哋都有啲期待我哋嘅麵係點樣。等下見到餐廳嘅廚房開始煮緊我哋嘅麵，跟住就見到呢個石鍋。石鍋裝咗啲湯之後，就會見到啲湯喺個石鍋入邊沙沙聲咁樣滾起上嚟，成件事好有儀式感。終於拎到我哋嘅嘢食，第一眼可以見到嘅就係2個滾熱辣嘅石鍋，入邊啲湯真係飆晒煙嘅。連我哋隔離搭台嘅印尼姐姐睇到都望住晒我哋啲麵，似乎都真係幾吸引眼球。啡色嘅呢個就係聲稱係每日限定製作嘅赤海佬煎麵湯底，上面灑上咗一啲蝦仔，未食都已經聞到蝦味都幾香。而另外呢個橙色嘅就係芝士煎麵湯底，個樣一樣都係好濃郁，一樣都係熱辣辣嘅。再望下碗麵，基本上配料都幾多，所以完全蓋過晒啲麵嘅。喺個底度撩啲麵出嚟睇下，就會見到其實麵嘅份量都唔少，所以就算男士嚟講，食完碗麵都應該會夠飽。而啲麵就好似烏冬咁樣，係粗麵嚟嘅，口感會比較實在，有少少煙韌嘅感覺，有少少麥香。麵嘅質素做得唔錯，水準同以前喺日本旅行食嘅烏冬比起上嚟，其實都差唔遠嘅。碗入邊有半隻溏心蛋，蛋嘅生熟度做得剛剛好，你可以睇到啲蛋黃係好流心嘅。每碗麵都有2塊好大塊嘅叉燒，肉質都幾軟熟，唔韌嘅，啲肉唔會黐牙，用筷子可以好容易篤得開。叉燒嘅其中一面會有少少焦香嘅感覺。其他嘅配料就包括咗筍絲、蔥絲以及紫菜，同以前喺日本食嘅煎麵都係差唔多樣嘅。係時候試下啲煎麵啦。煎麵嘅湯的確係好濃郁，用匙羹攪拌，你可以見到直情好似忌廉湯咁樣好濃稠嘅。因為用一個好熱嘅石鍋載住，所以一路食嘅時候，啲煎麵汁都一路保持住佢嘅熱度。啲麵點咗蝦湯之後，你可以睇到佢非常之掛面，所以每一口都會食到好多醬汁，而醬汁嘅蝦味都幾重，所以食嘅時候可以 feel 到係滿滿嘅鮮味嘅。另外呢個芝士煎麵湯底都一樣係好濃郁，唔好睇佢望落成個南瓜湯咁，其實芝士味都係好香嘅。芝士湯底嘅掛面程度同蝦湯一樣，係好濃稠嘅湯底，攞嚟點麵抑或點叉燒都一樣令到啲食物嘅質感厚實咗，食完真係好有滿足感。總括嚟講，我會覺得今次試呢個麵都真係幾特別，尤其係以前去日本旅行嘅時候食嘅煎麵都未必會食到咁熱嘅湯底，由頭到尾都係熱辣辣嘅，而呢個麵嘅份量都真係好充足。定價最貴嗰隻76蚊都食得到，其實都算係好合理好抵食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一次見。本影片並非廣告，全屬個人分享。多謝你睇完晒我哋段片，希望你會喜歡。中意嘅話，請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以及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可以撳埋個鐘仔搶先看。Thanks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soon. Ciao.